嗱，食瀨粉咧，靈記呢度咧，我就覺得結啲嘅啊。咁另外咧，佢嘅配料係好足嘅，呢個唔係辣醬，呢個係甜醬，好食。如果有少少啲咁多辣醬咧，可能會更佳啊。不過冇乜所謂，試下呢個啦。上次咧同老婆嚟食嘅，第一次試，佢話要試下，我話有呢個嘅咩？佢話係有嘅。Hello，各位觀眾早晨啊！而家係朝頭早，哇8點半都未夠。咁樣我而家所在位置半塘路，咁啊今集影片都係我自己一個人拍攝嘅。通常我自己一個人拍攝咧，哇呢句説話講過好多次啊，都係有幾個特徵嘅。通常都係幫觀眾揾佢曾經住過地方咧，以及係未食嘢嘅。咁啊我而家先去食啲嘢先啦。今日要去嘅地方係兩個啊，第一個係龍津西路慶德里。個觀眾講嗰個地址咧嘅隔離屋我都已經揾到㗎啦，咁就喺前邊少少嘅啫。喺左邊嘅我哋去到再講啦嚇。先揾咗觀眾住嘅地方先。呢日咧天氣凍咗好多啊，我都已經見唔到有人着短袖啦吧嚇。最起碼一眼望落去唔見有啊。咁啊，小朋友啊、長者就梗係着得更加嚴密啦。我仲有個事情咧，就係咁啊，我喺路上邊啊，即係發現多咗好多人戴口罩。係啊，感覺好似啲呼吸道疾病咧多翻啊。至於你話係咪新冠病毒咁啊，唔知啊，因為包括我自己屋企都係上一集亦都同大家講過啦。早排第一個病啊，我老婆啦，嗰次去完三水住嗰個民宿之後咧，唔知係民宿太污糟啊，抑或係點？因為我太太呼吸道好敏感嘅，咁啊唔舒服。除咗冇發燒以外咧，基本上都好似啊好唔舒服。跟住過咗無耐就到我啦，而家就到個女。不過咧，除咗我老婆以外，即係我同個女咧，持續都係1到2日嘅事情啫，飲多啲熱水就得㗎啦。但係感覺上真係多咗人戴口罩。跟住又有好多人話網上面消息啊，就話咩支原體、衣原體病毒，但係其實嗰個咧都唔叫病毒啊！我啱先我都講錯，嗰個唔算病毒嚟嘅，因為我中過，我18歲嗰年中過。好啦，我哋唔好講呢個話題啦，因為天氣凍，感冒都係好正常嘅啫嚇。咁係啦，嗱又見到啦。呢條路咧，我認為喺荔灣區之中，唔計芳村嚇，係2條最值得遊客嚟嘅路嚟嘅。咁啊多旅遊資源嘛，包括呢度嘅仁威廟啦，又或者裏邊嘅荔灣湖公園啦。咁啊呢條路亦都係好多好好嘅餐廳，只不過咧佢哋係點菜食飯嘅，就不是早餐。咁如果係早餐嘅話咧，其實仲有一個選擇就喺前邊靈記瀨粉。如果喺呢邊住酒店嘅話咧，喺先頭中山8路路口嗰度有間漢庭酒店，據說都係唔錯。至於面前呢度就係慶德里啦，咁啊應該係好容易揾得到嘅，因為咧我要揾嘅門牌號碼咧88號啊、84號我都揾到啦，應該難度不高吧嚇。我哋盡快完成咗先。見到係咁樣的嚇，都係一啲3、4層樓嘅屋，然之後就改造過嘅。咁我估應該喺左邊呢度。我記得咧曾經有一次嚟過嘅，當時超級大雨。咁但係咧，因為呢度係旅遊區啊，所以咧好多屋咧都改造過嘅。譬如好似前面咁啦，又做緊工程啦。我估88號唔喺前邊嘅。咁我左手邊咧已經見到啦，係53號。咁會唔會喺右邊呢度咧？不得而知嚇。因為右邊呢度咧，呢啲屋咧，我未見到有門牌嘅。呢度寫住32號，咁啊，同埋咧嗱，有啲屋咧係民宿嚟嘅，改造咗，都係類似西關嗰啲橫街窄巷啊。呢度係59號，咁應該繼續往呢個方向行過去嘅。好多咧嗱，好似先頭所講啊，都係呢一種2到3層嘅平房。咦？呢度28號喎，咁會唔會我行過咗咧？繼續行下先啦，行晒再講啦。
如果唔係有手提電話地圖咧，其實入到嚟係好容易迷路啊、蕩失路嘅。咁啊，而家天氣轉凍，亦都冇咁潮濕啦。其實幾適合翻到嚟廣州遊玩嘅，着多啲衫唔係得啦。呢度冇路嘅喎，呢度唔通？哇！嚟到荔灣區咧，近西關啲路咧都係咁嘅，好窄嘅。但係咧前邊又會有一啲新起嘅住宅樓啦。咁啊呢啲就係西關嘅特色啦。以前冇嘅，而家多咗好多。咁但係咧兩邊啊啲牆啊，大家睇下都係翻新到好靚嘅，係新嘅至少。喺前邊咧往右轉，呢度變咗石門限咯喎嚇！我又揾唔到，唔通冇理由㗎嗱？我見到興德里84號樓，咁啊有咯喎，或者喺前邊往右轉。不過唔緊要啊，呢度唔似西關，西關咧係嗰啲行下行下咧就出翻一條大路嗰啲地方嚟嘅。至於呢度咧，其實唔係好大嘅。咁我嘗試一喺右邊呢度轉過去啊。正如先頭所講啊，嗱有好多呢啲推泥嘅車啊嚇，斗車咁啊，講明咧呢度有好多工程做緊嘅，但係要揾門牌就不是太容易，應該繼續往前行先啱嘅。繼續往前行嗱，地圖顯示確實如此，但係呢度好似掘頭喎。如果唔係有手提電話地圖咧，真係唔敢入嚟呢度，又係掘頭嘅。我記得啦，我曾經早大概1、2個月啦，當時超級大雨，我嚟過一次。我哋出翻去公壽里外邊再行過咧，應該呢度過去。我啱先見到有個叔叔喺呢度過去嘅，所以如果翻到嚟西關啊、荔灣區呢邊遊玩咧，即使好似龍津路啊、泮塘呢邊咧，呢啲咧都係要留意，唔好行咗入嚟呢啲橫街窄巷裏邊。咁啊隨時咧，你哋會翻唔到出嚟，呢度已經係恩洲直街㗎啦。呢邊啦嚇，咁啊再翻出去已經係食腸粉、食湯粉嘅地方嚟㗎咯喎。呢度係公壽里。我哋喺呢度出翻去啦。翻嚟靈記奶粉呢度啦，咁好食嘅嚇，真好食嘅。如果作為遊客嘅你哋咧，呢個係值得一試。至於我咧，就繼續興德里街喺呢度入過去，我覺得係前邊會準確啲嘅，因為地圖確實係咁顯示嘅。再嚟過嚟到呢度咧，嗱大家睇清楚啦，眾福園，不過大家都冇理由好似我咁做嘅。眾福園行入去是不對的，應該咧喺前邊呢個口行入去的。興德里84號樓就已經揾到，咁行入少少應該已經有㗎啦嚇，唔通喺外邊呢啲，同埋佢哋啲門牌咧真係揾唔到嘅。先頭我嚟到呢度嘅時候咧係往左轉嘅，咁我嘗試往右轉，睇下呢度。終於揾到雙數門牌啦，不過咧越行越細嘞喎。我嘗試喺前邊再往左轉，但係咧睇嚟呢個地圖軟件不是太準確啦。而家呢度已經係30號，我先頭我都唔記得有冇行過呢度啦。興德里恩洲直街，恩洲直街肯定有行過，咁我哋繼續行埋呢度咧。但按門牌掘頭嘅添，已經係此路不通啦。咁應該行翻出去吧嚇。
會唔會觀眾曾經住過地方又拆咗呢？等我啱啱開始嘅時候，仲滿心歡喜，話好容易揾到啦。因為咧嚟到西關啊、荔灣區呢度呢啲屋咧，好多啊嗰啲門牌號碼都係唔正確嘅。我諗今日都係啦。又或者咧，地圖軟件標注嘅定位咧係唔啱嘅。根據地圖軟件顯示咧，應該係呢個方位係84號樓嘅，即係前邊做緊工程嗰度。不如睇埋佢啦，好似我哋先頭未行呢度嘅，淨係咁嘅。呢度咧，我已經揾到78號啦。我先頭亦都行過去裏邊揾唔到門牌，嗱，仲要咁樣跌嘢落嚟添，我都急急腳走，因為冇細睇。至於呢度咧，我又睇唔到門牌，咁我估㗎咋嚇？有冇可能係呢幾個位置咧？因為我喺裏邊已經見得到係86啦。相信應該以前就喺呢度入去，但係裏邊因為做緊工程，我實在冇辦法啦嚇。我嘗試一下行下呢度添啦嚇，但係我睇見呢度好似係掘頭同埋先頭，好似已經行過一次喎。行埋先咧，真係睇唔到門牌號碼，好奇怪，可能佢做緊啲工程啊。呢度82號係咪？咁啊睇埋前邊84號，揾到啦！原來係呢度啊，呢度啊，揾到啦！咁應該係呢一棟啦，冇錯。因為我而家企緊咧已經係90號啦，但係呢度真係冇寫門牌嘅，就係咁啦。咁應該已經租咗出去㗎啦，因為掘頭路不敢細睇啦嚇，好多都係呢啲橫街窄巷做緊工程嘅。觀眾應該以前喺度生活過好長一段時間吧？呢度係84號，地下嗰啲磚咧已經係重新鋪過，但係應該唔係今一次工程鋪嘅磚嚟嘅。再換個角度睇下啦，有冷氣機嘅，肯定係好多人住嘅，同埋咧有呢啲燈嘅，好窄嘅樓距。咁滿足咗觀眾嘅願望，應該 OK 嘅啦嚇。咁接落嚟咧，我就應該會去食早餐，因為喺下一位觀眾要揾嘅地方咧，比較遠嘅，要過翻去寶華路全善東街啊。咁要食咗嘢先。我有兩個選擇，一個就係先頭嘅靈記瀨粉啦嚇，但我睇上去好似冇位。另外一個選項咧就翻去鳳園路，其實嗰度都好多人嘅。行下再講啦。手頭上都仲有好多推薦嘅。如果講到自己中意食嘅靈記瀨粉，固之然，但係咧經常拍攝啦。但係天氣凍又好真係好矛盾啊！我喺呢度啦，喺中山八路地鐵站出嚟 A 出口，一直行，然之後見到銀行往右轉咁就到㗎啦。靈記瀨粉喺我心目中咧，有3到4間咧係做瀨粉做得幾好，唔包括連鎖嗰間啦嚇。佢係其中一間，但係咧就遊客感覺多啲咯。有冇位咧？有位喎。我嘅嘢食就到咗啦。我要咗一份細嘅瀨粉，10蚊。呢一個咧就豬腸粉，好似係7蚊啊嚇，冇肉嘅。不過再嚟咧就加咗一份咁樣個賣相好衰。但係咧，我認為咧嚟到呢個值得食啊，5蚊。又係呢種咧坐喺路邊食嘅餐廳啦。咁而家朝頭早可能佢哋冇咁多客人咧，啲凳唔會擺晒出去外邊。如果唔係咧，坐埋喺外邊呢個位置食都幾過癮嘅。喜歡食瀨粉，翻到嚟嘅選擇，我手頭上近老城區有2間我都係食過，非常之好嘅。第一個就係呢度，第二個就係第一樽裏邊講過好多次嘅啦。原先我有諗過今日去嗰邊食瀨粉嘅，因為天氣凍咧，食呢啲係好開心嘅。上一次食咧仲係啱啱中招好翻無耐，係啊，一中完招就嚟食。之前咧啱啱開始疫情嘅時候俾出街啦，終於俾出街啦。第一時間咧我就過嚟呢度買咗一大兜瀨粉，又睇下街景咁啊。講緊係3年前啦嚇。食瀨粉咧，靈記呢度咧我就覺得結啲嘅嚇。另外咧佢嘅配料係好足嘅，
但係咧，除非你怕辣，如果唔係咧，一定要落少少呢啲鹹粒，我哋會叫鹹粒。咁啊，如果北方人會叫鹹菜啊。但係瀨粉咧最好唔好打包，因為佢會出水，一定要現場食。同埋靈記就多啲唔同嘅配料，但係咧就少啲豬油渣嘅。我覺得味道咧佢就會好過第一樽嗰度嘅，但係份量咧第一樽多啲咯，係啦，因為始終呢度係遊客區啊嘛。同埋呢度咧原來係有寫個瀨粉嘅歷史嘅喎，原來係嚟自中山嘅喎，1850年代啊，夠歷史啊！因為我喺中山又食過瀨粉，好似完全唔係呢回事。咁可能廣州呢啲改良過㗎。據說咧仲係靈記佢哋呢度改良嘅。落嚟試下瀨粉啊，唔係接落嚟試下豬腸粉啊，成日講瀨粉添。咁佢標榜係3醬㗎啦，呢度見到確實係有花生醬、辣醬同埋豉油啦。咁啊，另外粉咧嗱，我都講過好多次，我對豬腸粉要求好高。佢係呢一種粉，佢又唔係優粉嚇。佢係呢種介乎兩者之間，爽口冇土粉咁黏嘅。睇下我講得啱唔啱先。呢個唔係辣醬，呢個係甜醬。好食。如果有少少啲咁多辣醬咧，可能會更佳啊。不過冇乜所謂嘅，因為咧佢可能調嘅時候都會有少少辣，同埋呢醬咧係要全部調過㗎。因為如果攞完貨直接整落去咧，係會好鹹㗎，包括啲豉油都係咯，係好食嘅嚇。甚至我認為3醬之中咧有咁嘅價錢咧，喺廣州都無出其右嘅，都有好多，但係冇咁好食咯。因為第一咧喺龍津路啊，好多呢啲鋪頭啊，咁佢唔使喺嗰啲度攞嘅，同埋好多呢啲鋪頭咁佢哋供應商都會送貨，咁送貨咪順便送埋過嚟，跟住切咗佢好快就可以煮得到啊！瀨粉唔係瀨粉嘅豬腸粉咧，一定係要新鮮先至好食嘅。接落嚟試下呢個啦。上次咧同老婆嚟食嘅，第一次試，佢話要試下，我話有呢個嘅咩？佢話係有嘅，好似隱藏菜單咁咧，匿埋喺下邊嘅。但係咧呢個值得一試，因為佢唔係好厚嗰種，我好怕好厚嗰種。脆得嚟咧又唔會太硬，浸唔浸湯都得。如果有食河粉嘅話咧，或者麵咧，其實加埋呢個幾好嘅。又或者咧叫一份牛腩麵，如果嚟得人夠多嘅話，食多幾款美食啊嘛。與此同時，佢仲有豬手豬腸粉喎，不過價錢當然會貴少少啊嚇。20蚊左右啦，正牛腩也就係30零蚊嘅啫啊！呢個價錢牌幾合理啊！嗱好啦，我慢慢食啦，食飽之後咧，再去下一個環節，路上或者會經過市場睇睇有幾熱鬧啦。因為通常咧好少會咁早嚟市場門口經過嘅。我又食飽飽，大家睇上去嗰一點咧，都唔使睇上去嗰一點啦，好食就係啦。凍冰冰嘅時候咧，食一份係最好噶啦。我嘅影片咧，大多數都係集中喺呢度附近嘅。點解啊？因為咧有生活氣息啊。就算係新鋪都係咁話噶啦，都係好有生活氣息。何況係舊鋪咧，喺鏡頭呢個方向一直行過去，就會去得到市場啦。我今日就唔過去啦。如果喺呢個方向行過去呢度，係可以去得到永慶坊嘅面，又有荔灣公園。咁啊，再嚟嚇呢間前面正前方呢度素食館，亦都係唔錯嘅，39蚊一位。好似係初一15會再平啲，但係就人會多啲。
咁啊30蚊我哋一家三口都試過㗎啦，都幾好嘅，都種類夠多嘅，同埋乾淨。而且當時我哋嚟仲係疫情，佢都係衞生各方面做得好好。咁啊到依家更加就冇問題啦嚇。再嚟仲有半溪酒家，又或者啊荔枝灣涌啦前邊。咁早幾日咧，我啊深圳影片播放咗啦，有好多觀眾都睇咗，都留言佢又嚟過廣州品嚐過美食，又喺深圳。深圳咧就點講咧？淨係講嘢食方面啦嚇，好多觀眾都認為梗係廣州好好多嘅，我都係咁認同。但係深圳咧就對於香港嘅觀眾啊，梗係就腳啲㗎啦。深圳咧就冇咁多情懷咯，但係就刺激好多嘅，方便係好緊要嘅。咁但係如果慢慢食得越嚟越多，想試翻啲正宗啲，冇咁多預製菜嘅話咧，翻嚟廣州就冇錯啦。不過咧，除咗飲茶，多數茶樓咧都係預製菜。嗱，我唔係講呢間嚇，預製菜有預製菜嘅好，乾手淨腳即係企理啦嚇。師傅慢慢猜咩喺後邊，有部分都係真係慢慢猜嘅嚇。呢啲咧就叫做遊客好喜歡嘅地方咯。咁啊，梗係啦，食飽飽之後，到星期六日嚟面前呢度呢條荔枝灣涌邊，又有好多小食啦，又可以坐下遊船啦，又可以去下永慶坊啦。或者咧喺路邊唱下卡拉 OK 啦，跳下舞啦，就唔使去 KTV 嘅啦嘛。咁啊，廣州咧係有歷史嘅建築物係會多好多嘅，但係咧海鮮咧，除咗黃沙以外咧，就確實真係冇深圳咁多選擇嚇。我講多選擇，之前喺深圳食海鮮，我哋都去過嗰個海鮮市場咧。我淨係講加工嗰部分啊嚇，淨係講加工嗰部分啫，唔講海鮮。黃沙好得多，真係好得多，甚至乎滘口啊，又或者遠啲啊，去到佛山、南海啊，各方面都好好。嗰度就冇乜人，可能偏遠啲吧嚇。好啦，廢話少講，我哋繼續下。好啦，廢話少講，我哋繼續完成最後一位觀眾嘅願望啊嚇！觀眾要去嘅咧就係全善東街，咁啊佢已經係冇講路名噶啦，咁我就會行勻成條全善東嘅。咁喺呢度步行過去咧11分鐘，咁啊直行轉左經過寶源路就到噶啦。我每一次經過都會講噶啦，究竟嚟到呢度點樣去恩寧路嘅永慶坊咧，咁其實就好簡單嘅啫。先頭我哋喺嗰度嗰個叫做龍津東路半溪酒家。如果咧你喺嗰度坐遊艇坐船65蚊一位就可以去得到永慶坊，又或者經過我哋而家行緊呢條路咁一直行就會去到恩寧路噶啦。呢度咧仲會揾到好多好似面前呢一種咁係粵劇名伶嘅舊居嚟嘅，但係咧好多都係不開放，講明乜嘢咧？講明就係佢哋曾經喺呢度住過但係咧就唔可能已經係變成其他人嘅屋企嚟㗎啦。但係咧就佢以前喺度住過喎，係咁樣嘅。譬如好似呢度咁咧，全部寫晒，包括咧我有個長輩啊，真係長輩啊，因為同樣都係姓畢嘅，都係喺呢度附近有佢嘅舊居，係啊。廣州有騎樓睇咯，廣州有騎樓睇咯，唔怕翻風落雨，唔使落地下商場咯，係啊。再嚟啊，喺呢度呢間咧，我哋又食過啦，都係幾好嘅。竹林竹升麵啊，如果翻到嚟泮塘呢邊遊玩恩寧路咧，可以一試，但係環境就肯定冇咁坐到好舒服啊，嗰種都係呢啲麵店。如果係想坐得舒服啲咧，就隔離西關名記連鎖式裏邊之中咧，都算保存得幾傳統㗎啦。啲即係出品幾傳統嘅，有甜品啦，又有煲仔飯啦，又有麵啦，又有腸粉，坐得舒服嘅，睇上去唔似一間嚟自西關嘅店鋪添啊嚇，裝修到咁樣樣。
度又發現有一間新開嘅茶樓啊，叫寶源1號啊！而家好多餐廳都中意叫1號嘅。我哋廣州啲叔叔阿姨咧就係咁樣過佢哋朝頭早嘅生活㗎啦。就算咧行動唔係好方便喎，都要出嚟行下。咁我覺得其實咁樣係好好嘅一件事情嚟嘅。成日屈喺屋企咧唔係好嘅嚇。咁啊有個老伴啊幫手推下輪椅，咁啊成個人咧心境唔同啊！7點8折咋，10點半之前。好似我之前所講啊，廣州人飲茶咧唔係為咗食嗰嚿蝦餃燒賣嘅，屋企整好食得到佢好多倍啊！全部都係預製菜，完全就係為咗去傾偈吹水。咁咧對於呢個心理咧係非常之好嘅，絕對唔會有情緒病啊嗰啲。如果日日屈喺屋企咧，我可以保證因為我身邊都有人試過係咁啦。一日屈喺屋企嗰個人咧係好容易有抑鬱症啊，真係嘅。咁啊，但係咧睇下出嚟睇下世界同人吹下水啊，無無聊又講一餐啊，飲下茶咁咧係好事嚟嘅。而家天氣咁好，係咪？咁啊，同埋今朝咧早餐啊，我咧係有考慮過嚟呢度嘅，坐喺路邊食，睇下有冇位，咦有位喎，但係咧食嘅環境就差啲啦嚇，日與年啊，睇下有冇位。今日好多人咧專門揸車過嚟呢度食㗎喎。今日涼爽咗，係有變咗有張台咯喎，唔係淨係得嗰張咁嘅凳咯喎。終於我又嚟到長壽路地鐵站啦。咁啊呢度咧就叫恒寶華庭。咁啊全線東咧就喺嗰度入去啊。全線東咧又係一條比較有趣嘅路。通常廣州啲路咧都係南北走向、東西走向，全線咧係有北啦、西啦、東啦，就好似冇南嘅嚇。咁啊喺寶華路上邊，至於喺鏡頭左邊轉過去咧，就會去得到華貴路。咁啊食元記腸粉啦嚇。咁而家呢度整到咁靚嘅，我記得上一次嚟咧仲係一個停車場嚟嘅喎嚇，即係唔同晒嘅，即係短幾耐啊，我都唔記得有幾耐未嚟過啦，好短時間啫喎，已經整到咁啦。華貴路與第10寶路之間的寶華路啦，就喺呢度行入去，猛咁喺度做緊工程嘅喎，都係整靚咗嘅。譬如話有呢啲啦嚇。工程進行嘅時候咧，就出行梗係不便嘅啦。以前呢度係咩地方咧？就係大笪地，即係有少少似香港大笪地，又有唔同。香港大笪地以前係有好多餐廳啊、夜店，唔係夜店啊嚇，宵夜檔啊、小食啊嗰啲嘅。咁啊呢度咧就係淨係賣啲小商品嘅啫。至於嚟到呢度全線東街啦，咁啊都係面前見到呢一種舊屋嚟㗎啦嚇，喺西關大多數都係咁嘅。有啲又有趟木籠屋啦，咁啊翻新工程中啊。有啲咧就已經翻新咗㗎啦。同埋呢度係咪仲寫住大笪地原內衣B54檔咁啊？係應該老字號吧？我唔識啊。地下嘅青石磚咧，大部分啦，應該講係有保留嘅。只有剩翻咧，好似面前呢啲排水渠嘅位置，咁就梗係要換過啦，冇辦法嘅。有啲已經被用作嗰啲美甲啊、美容店啊咁樣嘅。呢度就全線東街14號。個觀眾就冇講佢曾經住過邊間屋嘅。睇下呢棟樓，哇都好高啊，3層。而且咧，西關嗰啲屋啊，大多數都係樓底比較高嘅，住嘅咧亦都係長者居多嘅，好多叔叔阿姨啊、老街坊都喺度住。咁但係咧，因為近旅遊區啊嚇，真係好近恩明路啊、永慶坊啊，所以咧會有好多呢啲走鬼檔。簡單啲嚟講，就係即係小食檔啦。咁佢哋夜晚就會出動㗎啦，都養得起佢哋自己啦嚇。呢度如果係唔識路咧，其實係幾容易蕩失路㗎。咁啊行下又唔知行咗去邊，再加上咧而家又喺度做緊工程啊。譬如話前邊呢個位置咁啦，同我上一次嚟
變化非常之大。上一次嚟我記得仲好似個水池啊，而家又種多咗2棵樹，咁但係咧一路又會見到有一啲做緊工程嘅地方嘅喎，有部分咧又係呢一種80、90年代落成嘅居民樓啦，有防盜網啦。咁通常咧好似面前呢啲咁樣嘅舊屋啊，佢係不能夠加裝防盜網㗎。因為已經可能有啲係有歷史嘅建築物啦嘛。咁前邊呢條街咧就係耀華西街啦。咁我哋會喺嗰條路仔轉過去嘅耀華大街。咁全線都唔係一條好長嘅路嚟嘅啫，但係咧仲可以去到全線西，好似喺呢度過去，我唔係好記得啦。全部都變成呢啲圍蔽工程中啦，咁回復翻以前西關嗰啲騎樓陽台望出嚟嘅情景吧。咁但係咧你都係會見到有冷氣機嘅。決定喺呢個方向繼續行過去，唔好再往耀華大街嗰個方向啦。平衡住寶華路嘅一條路嚟嘅。如果行翻出去，好似已經係寶華路，我唔係好記得啦嚇。全部咧已經圍蔽住嘅啦。而家行緊耀華西街。我諗咧呢啲工程完成之後咧，應該會靚好多吧嚇，因為始終咧呢度而家寶華路附近都係遊客生意居多啦。大商場都有，因為最好嘅一個地方就係因為佢係好近地鐵站啊。始終咧廣州唔同深圳，廣州咧好多值得遊客去嘅地方咧都係戶外居多嘅。有騎樓睇啦，有啲又有歷史嘅建築物啦。所以咧佢哋要做多啲呢啲外牆翻新嘅工程，就係咁解啦。冇錯，喺前邊如果往右轉就可以過翻去寶華路，咁正前方係興賢里，應該冇記錯吧？附近咧都有好多產業嘅，譬如話賣下啲珠寶銀器嗰啲咁當然唔係好貴嗰啲。咁同埋都有酒店，但不多。嗰啲類似連鎖式嘅酒店咧並不太多㗎。哇！全部封成咁啊！唔知觀眾滿唔滿意我俾到佢嘅答案啦嚇。又賣下啲玉石啦，又或者係棋牌屋啦，即係打麻雀麻雀館嚇。同埋都有煲仔飯。如果翻到嚟呢邊咧，想揾好嘢食，應該都係翻去恆寶華庭咧，即係正前方嗰度又有超市啦，又近地鐵站啦，又有稻香啦。如果呢邊呢啲，我覺得唔係好適合遊客嘅，或者喺前邊往左轉去翻到第10甫路永慶坊都係好方便嘅。廣州嘅醫院咧係特別多嘅，對比深圳，因為始終人口肯定係比較大嘅嚇，年齡比較大嘅，咁隨便都揾到醫院嘅。嚟到呢度時間又唔係太晏，我想繼續往前邊嗰個方向行下過去，因為得我一個人市場就不去了。睇下而家呢度變化成點啦嚇。因為我都有一段時間冇嚟咧，想睇下從之前停車場依家變成點啦。咦，都有棟高樓喎，前邊新起，冇理由嘅，可能我之前一路冇留意嘅。呢個方向行過去咧，呢度就係我先頭經過嘅地方。我嘗試下喺前邊，仲有一個路口入去嘅，嗰度係喺地鐵站隔離嘅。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喺嗰邊行下。而家如果再行咧，就已經係華貴路，就唔啱噶啦。好似前邊係全線北嘅。喺呢度以前，我講以前係好多嗰啲宵夜檔咩雞煲廣州人好中意食雞煲，唔知點解。淨係咁嘅嗱，我自己分析嘅咋，梗係中意食雞嘅廣州人，白切雞，因為做法好多因為雞係冇味嘅。如果你唔做味落去嘅話咧，其實係好寡㗎。夏天食白切雞，天氣凍啦，尤其坐喺戶外食白切雞，真係好凍啊！食冰咩係咪先？雞煲咧又個身又暖。呢度長壽路地鐵站 B 出口，我會喺呢度行過去嘅。我記得以前呢度咧都好熱鬧因為
大笪地呢度啊係已經係地鐵嘅物業嚟嘅，咁所以咧好多咧都搬走晒咯。咁啊有啲仲剩低啦，你睇已經搬走咗啦嚇。呢度係全線南，係喎有全線南嘅喎。我先頭仲話冇，咁即係證實咗咧，全線咧係有東南西北嘅嚇。我哋繼續行啦。咁但係全線東南西北呢啲街咧，其實都唔係好長嘅，就佢好似而家我哋行緊全線南也就一眼望晒，僅此而已咯。我哋又嚟到呢度，呢度應該係叫做全善正街啊！終於有少少印象啦。不過咧都係一棟二棟樓喺度做緊工程，有啲可能係自己嗰棟屋做翻新嘅，有啲可能係當地街道要求啊，有啲可能係做緊加裝電梯嘅。至於呢度咧，全線西先頭我都唔記得有冇行過啦嚇。但係如果再行翻出去咧，就回頭路喎。而且整到咁，我哋唔係，我哋行下呢邊，行呢邊。嚟到西城坊啦，咁應該差唔多行完啦啩，不如行下呢度啊！又睇下，等我記錄低之後佢做完工程會變成點？好似左邊呢啲屋咁，上邊嗰啲唔知啊嚇。不過咧有好多屋都已經係變咗危樓㗎啦嚇，好似嗱呢度咁，外牆剝落，好多咧亦都係冇人住嘅。嗱，譬如好似面前呢度咁，會唔會冇人住？仲有人住，哇！咁舊都仲有人住。呢度叫安華里，係剛剛開始影片嘅時候見到嗰啲咧，好舊嘅街道啊，好狹窄嘅西關嘅街道。今集呢集影片咧，大多數都係涉及呢個內容㗎噃。安華里唔知呢度兜翻出去會係邊度咧？但係有啲屋咧嗱，都裝修到好靚嘅喎。又落地玻璃都唔算落地嘅大玻璃啦，咁可能佢已經租咗出去，又或者已經係民宿都唔出奇嘅嚇。係啊，有好多屋咧都係用作民宿嘅，但係咧佢哋都係要有管理，即係有登記啊各種咯。好啦，今集影片到呢度要結束啦，我亦都係時候要翻去啦。而家10點都未夠，真係早啊嚇！嗱，同以往一樣，各位觀眾如果有你想我幫你拍攝嘅地方，請喺我任何一條影片下邊留言，我會盡快滿足你嘅。喺荔灣區嘅西關呢邊係會快好多，但係如果喺其他區域可能要稍為等一等咯嗬。北京路都快，因為下一次我去幫觀眾揾佢哋曾經住嘅地方咧，就係會翻到去大南路嗰度附近嘅。咁啊，各位觀眾，下集見啦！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啦，拜拜。